接咗一個咧真實嘅客戶做嘅一個 order management system 嚟嘅。佢只要打開翻我哋個 QR code 咧，就可以俾個店主去掃翻佢個 QR code，去儲翻佢應該有嘅印花。咁而隔離咧就係我哋嘅 wallet。咁只要佢喺我哋個 wallet 入邊咧，就可以見到，究竟有啲咩優惠啊，或者唔同鋪頭究竟個到期日係幾時啊？元素比較豐富嘅租樓網，即係一般租樓網做到嘅嘢，我哋做到之餘呢，其實我哋仲 spot 到一個趨勢，就係合租越嚟越普遍。咁我哋咧了解到，我哋平時上網揾完之後咧，都唔知自己啲穴位篤得啱唔啱喎。咁我哋運用咗人工智能啦，去分析翻身體部位啦，然之後再用數學方法去計翻每個穴位嘅精確位置，咁確保我哋定位穴位咧簡單、快捷、有效。大家好，我哋係第二組，我哋嘅今次個 project 嘅題目咧叫做 Fix22，咁佢係一個幫真實客戶而寫嘅一個 order 管理系統啦。我哋嘅客戶咧係一間為餐廳提供維修服務嘅公司嚟嘅，佢想要咧一隻手機 app 同埋一個 desktop 嘅界面，等佢嘅 admin 同事咧可以喺個系統上面收集到客戶嘅落單嘅資料啦，同埋可以喺上邊編排更表，而且師傅咧亦都可以用手機 app 即時睇到自己更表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示範一下我哋成個系統嘅流程啦。首先咧，我哋會用一個電郵驗證碼嘅登入方式咧去做一個客戶登入嘅。呢一個登入方式咧就可以方便翻餐廳嘅客戶啦，等佢哋唔同嘅員工咧都可以用翻自己公司嘅電郵咧去做登入，亦都唔使成日記住呢一個密碼，就以免唔記得或者遺失咗個密碼啦。咁好快就登入咗一個主頁啦，咁就交俾組員講下呢個下一步要點做啦。咁我而家就會示範一下點樣提交一張維修訂單嘅。咁首先我要選擇維修範圍，例如電力、點燈。然之後揀翻檢查項目，然之後上載翻一張燈損壞嘅情況嘅照片，然之後撳下一步。咁呢一度咧就係填寫個人資料嘅。咁如果客人預先已經有呢一啲資料咧，咁我哋會喺 database 嗰度攞落嚟，然之後擺喺相關嘅位置。咁當我撳確認預約，咁就已經提交咗一張訂單㗎啦。咁喺 admin 嗰度咧，亦都會即時收到一個信息，就係話新嘅訂單已經收到。咁 admin 就可以睇翻嗰個燈嘅損壞情況啦，然之後做翻一個報價。咁啱啱 admin 已經改咗話發咗報價單啦。咁喺付款狀態嗰度咧，亦都會即時轉咗做黃色嘅。咁喺客人呢一邊咧，亦都會即時轉咗一個粉紅色嘅 label，就係提醒佢要上載翻一張付款證明。咁佢就揀翻一張收據，然之後撳提交。咁喺 admin 呢度咧，亦都會即時收到一個信息，就係話客人已經俾咗錢啦。咁 admin 就可以睇翻張收據有冇問題啦。如果冇問題，就可以撳已收款。咁接下落嚟咧，我就會交俾我嘅同學去講下點樣去assign一個師傅。好，咁收咗錢之後咧 ，admin 咧就要assign師傅啦。咁其實咧，你望到我哋個 admin 嗰個版面咧，其實咧已經特別設計咗咧有個師傅更表喺右手邊嘅。咁希望就係方便 admin 望到邊個師傅係得閒做呢樣可以接呢個單啦。咁假設呢個單我哋而家就想安排俾 Eric 師傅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撳安排師傅呢個掣啦，跟住就揀 Eric。咁時間Eric 其實9月5號之後都得閒嘅，咁我可以安排9月6號俾佢啦。9月6號嘅上晝啦。咁咧呢一張單個工資就有800蚊，咁就可以確定安排啦。好，跟住你見到咧喺師傅更表右手邊咧，9月6號咧已經有Eric 啦，訂單65號。咁咧如果我哋去翻師傅嘅版面，我哋可以登入 Eric 個 account。咁咧，你就可以見到咧
任務47號訂單65號咧已經喺 Eric 個 account 度見到㗎啦。咁 Eric 咧亦都可以撳入去就睇到多啲詳細，譬如話去邊度做呢個單啊，個地址喺邊啊，要檢查啲乜嘢啊，做啲乜嘢，帶啲咩工具啊咁樣樣。咁假設佢已經完成咗呢張單啦，咁佢咧就可以撳確認完工。咁跟住咧就可以揀翻張維修完成嘅圖片啦。咁嚟到等 admin 知道佢真係完成咗呢個維修嘅。跟住咧就可以撳確認完工。咁你就見到咧呢度咧就已經選咗做綠色已完成啦。咁我哋去翻 admin 個版面咧，亦都見到咧 admin 即時收到有個 alert 就係話師傅已經完成咗訂單65號。咁除咗師傅嗰邊完成咧，客戶嗰邊咧都可以 confirm 完成嘅。咁我哋去翻客戶呢個版面咧，你亦都見到咧已經即時 update 咗咧65號單咧已經完成咗啦。咁就邀請翻個客咧可以確認完工嘅。咁個客咧只需要撳呢一個確認完工呢個掣咧，咁你見到已經標示住已完工。去翻 admin 個 page 咧，亦都顯示咗訂單65已經完成咗㗎啦。咁咧完成咗嘅單咧，亦都會喺請職處理呢一個 admin page 嗰度delete 咗嘅。咁咧其實就會可以喺翻過往訂單嗰度咧，就可以見到65號訂單係已經完工同埋已經收款，咁就已經完成晒成個訂單嘅流程㗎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project。大家好，我哋係 Stanford，咁我哋嘅組員咧會有我 Tommy 啦、阿 Mars 啦、John 啦同埋 Henry 嘅。咁我哋係一個印花嘅收集平台嚟嘅，同埋派發平台。咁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理念誕生咗咧？就係可能大家都試過咧，去買杯珍珠奶茶嘅時候咧，想揞張優惠卡出嚟去換啲禮品啦，但係發覺呢張卡唔見咗或者過咗期，跟住就會享受唔到嗰個優惠。更加慘嘅咧就係商家咧，佢冇辦法去製造一個回頭客啦。佢派完啲卡出去之後咧，佢冇客去翻嚟去換佢啲嘢，而流失咗好多嘅賺錢嘅機會。咁所以咧，我哋印象就誕生咗啦。咁印象呢個概念咧，係有一日我女朋友同我講如果有一隻好似大笨象咁大嘅 app 去裝晒所有印花，咁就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就製造咗一個印象嘅平台出嚟啦，可以俾大家用家或者商家咧，去更加容易去做到呢個傳統嘅派印花嘅動作嘅。咁首先講一講我哋個 app 入邊嘅界面點樣運作啦。咁用家咧只需要登入翻我哋嘅 portal 啦，佢就可以睇到佢周邊嘅 location，咁啊可以見到佢依家我哋暫時喺金鐘啦，佢就會有一啲金鐘嘅餐廳咧，其實係推薦翻俾佢嘅。咁再撳落去之後咧，就會見到嗰間餐廳一啲詳細嘅資料，例如有啲咩出名嘅嘢食啊，詳細嘅地址啊，甚至乎會有 Google Map 咧去帶佢去嗰個餐廳嗰度咧去享受翻嗰個美食嘅。咁而且我哋亦都有個 search 嘅功能啦，譬如我想食 pizza， 咁我只要打 pizza 呢兩個字咧，佢都會揾翻有 pizza 呢個字嘅餐廳啦，或者有啲推薦菜式俾佢嘅。咁當然去到最重要嘅一環啦，就係我真係去幫襯完啦，想收集一個印花，咁點樣做到咧？只要用家咧撳翻我哋中間嗰個 QR code 掣，咁就會有一個 QR code 誕生咗。咁然之後我去到幫襯一間餐廳嘅時候咧，商家只需要咧用佢哋個手機 app 去 scan 翻我哋個 QR code 咧，就可以派到個印花㗎啦。咁呢一 part 咧，不如我交俾阿 John 去講多少少先。咁商戶咧一開隻 app 咧就會已經開咗個 cam 啦。咁佢主要有兩個模式，就係一個就係派印花同埋兌換貨品嘅。咁而家就示範一下派印花嗰個流程啦。咁而家就開咗隻 app， 揀派印花，然之後咧就 scan 用戶嘅 QR code。咁然之後咧就揀翻要俾幾多印花嗰個客戶啦。咁例如5個啦，咁就撳確定。好，咁即時咧喺用家嗰度咧就會收到個 message 啦，就話你成功獲取印花，亦都會 redirect 翻你咧去翻我哋個 wallet 入邊咧睇翻唔同鋪頭你幫襯咗嘅記錄啦，同埋有幾多個印花嘅。好，咁例如我今日終於都儲夠有9個印花啦，我想幫襯翻茶之味去換杯嘢飲喎，咁我點做咧？只係需要撳落去個茶之味嗰個 wallet 入邊啦，揀翻我想對領嘅優惠，咁然之後咧就會有另外一個 QR code 產生咗。咁我去到商家界面咧。去到相關界面咧，而家個模式咧就揀翻兌換，然之後咧就 scan 翻個 QR code，咁之後咧就會見到用戶
頭先揀咗啲咩優惠啦，然後之後就撳確定，咁然後就好啦，咁我哋用家呢方面咧就會見到，已經成功獲取咗優惠啦。咁我再去睇翻我哋個 wallet 入邊咧，其實個印花已經扣減咗㗎啦。咁如果我再撳落去咧，會見到有一啲優惠，如果我係未夠印花咧，佢就唔俾我去兌換嘅。咁當然啦，我哋除咗係一個印花嘅收集同埋派發平台之外啦，我哋所有用家嘅記錄咧，其實都會跌翻落去我哋 data warehouse 入邊咧去做翻個分析嘅。咁呢一部分咧，我會交俾阿 Mas 同埋 Henry 咧講多少少，究竟我啲 data 咁寶貴點樣去運用咧？好，咁嚟到後邊 data warehouse 呢一 part 嘅話咧，咁我哋收集咗啲 data 嘅話咧，咁如果你個商戶係 join 咗我哋嘅 platform 嘅話咧，咁我哋會俾翻一個 dashboard，你係會睇到。咁主要嗰啲 data 咧就係分咗3大類嘅。第一類咧就係關於你哋自己間商鋪嘅相關 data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於 global 嘅，意思就係話所有喺我哋join咗我哋 platform 嘅所有商戶嘅 data 都可以睇到嘅，都係關於一啲派發印花啊或者兌換印花嘅情況。咁然後另外一個咧就係，譬如你係假設茶之味呢間商鋪嘅話咧，佢係屬於台式飲品同埋台灣菜呢一個標籤嘅話咧，佢亦都睇到佢同佢相同標籤嘅嗰啲商戶嗰個派發嘅印花嘅狀況或者兌換嘅情況。咁然之後深入少少可以點樣睇到有啲咩 insight，即係我哋可以揾阿 Henry 幫我哋介紹翻啦。好，咁我就簡單介紹翻其中一個嘅 chart 啦，就係各年齡層同埋每日派出嘅印花數量同埋次數嘅。而根據呢個 chart 嘅話咧，我哋就會可以有一個時間嘅分佈圖嘅，咁就會隨住時間而改變啦。嗰粒點就係根據每一日1號至到31號，咁每一點就代表係唔同嘅年齡層，咁慢慢咁樣推移。咁 X 軸就係佢哋派咗幾多數量啦，而 Y 軸就係派咗幾多次。而好似我哋 click 咗一個40至49呢個年齡層啦，咁你就會顯示到佢一個推移嘅圖分佈圖嘅。咁隨著時間佢越多咧，咁越集中於右上角嘅話，咁即係佢派出嘅印花越多啦，同埋派出嘅次數都越多嘅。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重點嘅客戶群組。好啦，咁我哋可能講翻我哋究竟當中成個 project 係用嗰啲咩 test stack 啦，睇翻先。咁 Tommy 可能你介紹翻 front end 先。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個 front end 嘅部分啦，同埋我哋即係商家嗰隻 app 啦，其實會透過我哋 Amazon 嘅 S3 嘅 bucket 咧，去儲起2個 website 嘅。咁而當中我哋一啲 data，譬如 server 點樣運作啦，就會用到 Amazon 嘅 EC2 啦，咁去行一個 Express 或者 Socket.io 啦，去令到產生可以轉頁嘅動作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嘅 data 亦都會跌翻落去我哋另外一隻嘅 EC2，就係會做翻一啲 data warehouse 嘅動作嘅。咁嗰個 pipeline 咧就係用 ETL 嘅。咁個 ETL 嗰個 pipeline 咧，我哋其實係除咗喺我哋自己 operation database 嗰度攞咗啲資料之外咧，我哋亦都喺天文台嗰度攞咗啲相關嘅天氣資料。然之後咧，我哋會抌入去一個 EC2 裏邊嘅 Apache Spark 咧，係做翻一啲 transformation 嘅。而裏邊嘅話，我哋可能係 set 咗2個 worker 同埋1個 master，因為我哋 foresee 到嗰個 data 量都會比較大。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將 transform 好嘅 data 咧send 上 S3 嗰度，可能會做翻一個 archive 啦。而另外嘅咧，我哋都會抌落去我哋另一個 data warehouse 嘅PC 嗰個 database。咁然之後將嗰啲已經 transform 好嘅 data 撈咗入去之後咧，我哋會利用翻 Power BI 咧去做翻頭先我哋 show 出嚟嗰個 dashboard 嘅。咁成個後邊呢一 part 嘅 data 嗰個ETL 嗰個 part 咧，我哋基本上都係用 Python 去寫嘅，係啦。咁大概就係咁多，係啦。多謝。係啦，咁而家咧就好簡單咁樣咧，就 log in 到去我哋嘅 home page 啦。你見到我哋嘅 home page 咧，其實係好簡單直接嘅。上面 show 咗未來嘅睇樓團活動啦，同埋未來嘅聚會。夾咗嘅話，不外乎就係揾樓啫。咁喺我哋嘅揾樓 page 上面咧，其實有豐富嘅 filtering function 嘅。咁我哋考慮到咧，其實用我哋呢個網站咧係一啲偏後生嘅用戶啦，所以佢哋喜歡會同一大班朋友去夾租嘅。所以佢哋喺房間嘅要求上面係會更加多啦。我哋刻意俾坊間嘅一啲揾樓網站咧加咗4房或者4房以上嘅 filtering，同埋咧有啲特色嘅單位都可以揀嘅。
因為佢哋甚至乎想招呼一啲朋友去屋企咧去聚會咁樣啦。咁呢個畫面上面咧，你見到已經有一啲符合我哋要求嘅樓盤出嚟啦。咁我哋 click 入去就可以睇到樓盤詳細嘅資訊啦。下面呢啲 tab 咧，譬如黃色嘅 tab 咧，就係顯示咗樓盤嘅內部有啲乜嘢嘅設施係有㗎啦。譬如呢個樓盤係有冷氣嘅，甚至乎你可以咧撳入上面呢個圖片上面嘅圖釘咧，就會 redirect 咗去一個 Google Page、Google Map 嘅頁面啦。咁上面你可以睇到呢個樓盤附近有冇一啲交通設施係符合你嘅要求啊，或者佢附近嘅一啲基本嘅生活設施係啱你心水嘅。因為呢啲資訊咧，對於一個想租樓嘅用戶嚟講咧，其實都十分之重要嘅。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個樓盤嘅資訊你睇完之後都覺得好合適喎，咁你可以撳去呢一個出席者呢個 tab 度啦，去參加翻未來呢一個樓盤9月28號呢個睇樓團啦。係啦，咁輕鬆就可以出席㗎啦。同埋呢個留言區咧，就係俾 user 啦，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用家咧，去喺租樓之前去做一個交流嘅。咁除咗揾樓之外咧，其實 roommate 咧喺夾租嚟講都好重要嘅。咁下面就我哋示範下點樣喺我哋呢個平台上面揾 roommate 啦。好，咁揾 roommate 方面咧，我哋都有唔同嘅 criteria 可以俾你 filter 嘅。第一咧就宗教啦，第二咧就係語言啦，或者咧對方係咪吸煙啦，有冇養寵物啦，你都係可以揀嘅。譬如啦，我就揀特別啲伊斯蘭教嘅女仔，咁就有阿 Moon 出現咗啦喎。你就會見到咧右邊咧就係佢對於揾樓嘅一啲 preference， 而左邊咧就係佢自己 profile 嘅佢嘅一啲 background 啦。咁有佢自己嘅關於啦，佢自己寫嘅嘢啦，同埋咧特別嘅就係活動呢一方面。如果你好想同阿 Moon 一齊參加同一個活動咧，你係可以 stalk 佢嘅。你見到佢參加咩活動咧，你就可以跟佢一齊參加啦。咁如果咧你想同佢 private message 喎，你就會見到有發送興趣呢一度啦，就係 hello。就講咗俾佢聽啦，但係呢一個咧其實只係一個留言嘅 function 嚟嘅啫。我哋係建議人哋用 TG 去 log in 啦，個原因就係你可以試到我哋嘅 full function。譬如我哋揾個有 TG 嘅 log in 用戶，咁你就會見到多咗一個掣嘅，就係 TG。你撳入去咧，你就可以同佢 private message 咁樣傾偈㗎啦。咁你就會有自己嘅一個 chat room 去傾偈。咁另外啦，呢個係 private message 入嚟㗎嘛。咁但係如果你試咗幾個女仔，可能對方都唔認你，我留咗言佢又唔覆我，咁點算呢？喺呢個時候你唔好氣餒住，你可以參加一啲聚會嘅。咁聚會咧分開2個去排嘅，第一咧就係分開時間啦，就係講話如果你自己對於參加咩活動冇咩 preference，時間啱就啱㗎啦，咁你就可以撳未來聚會嗰度去參加。又或者你係一個好 sporty 嘅人，除咗運動之外嘅活動我係唔會參與嘅，咁你就可以喺運動健身嘅 category 嗰度去參加活動，甚至咧你可以自己去 create 一個活動去俾人哋參加。咁以上咧就係我哋 Roomies 嘅 core feature 啦。多謝。好啦，大家好啦，咁我哋呢個 Apps 咧就係叫自摸，英文名咧就叫 Chillmore 啊。咁呢個係一個 React Native 寫出嚟嘅 Apps 嚟嘅。咁呢個 Apps 咧就係 for 啲中醫咧，俾佢做穴位按摩嘅程式啦，同埋一個中醫嘅諮詢平台嚟嘅。自摸嘅誕生嘅緣由咧，就係有一個朝早咧，咁我哋3個人咧打曲咧，都打到腰酸骨痛喎。問朋友又搞唔掂喎，上網睇書想自救又揾唔到啲好嘅 source 啦。睇完之後咧，又按頸都按唔啱位喎。更加慘嘅係又冇時間出去俾人哋按摩喎。咁想自己按摩按得啱位咧，自摸就絕對係你幫到你嘅好工具啦。唔該啲啦。咁所以其實生活壓力大啦，作息唔定時咧，其實都唔係淨得我哋先會有，其實呢個係香港人嘅通病。咁如果痛症嘅時候應該點樣做咧？我哋自摸就提供咗4大嘅超級功能俾大家。首先啦，我哋自摸咧有一個穴位按摩療程啊。咁呢個穴位按摩療程咧，全部都係由註冊嘅專業中醫師咧去負責設計同埋規劃啦。咁確保大家咧都可以放心去跟住嚟用，絕對行之有效。其次咧，我哋有一個 AR 嘅穴位定位功能啦。我哋都明白到大家如果痛症嘅時候會上網去睇、去揾資料去解決啦。但係問題係上網嘅資料太多太雜，自己都唔知跟邊個好，而且自己篤又唔知自己篤得啱唔啱。所以我哋 AR 穴位功能咧就用咗人工智能啦，去分析翻大家嘅身體部位啦，然後再用數學方法去精確咁計算翻每一個穴位嘅確實位置，咁確保我哋揾穴位快速、
有效，唔使再花時間再揾啦。第三，我哋建立咗一個專業嘅中醫諮詢平台。我哋明白到要處理痛症唔會一蹴而就一步登天嘅。當我哋遇到問題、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自然會想進一步去尋求專業嘅中醫意見啦。所以我哋嘅專業中醫諮詢平台邀請咗中醫師加盟，等中醫師可以同用戶交流，甚至用戶都可以進一步預約睇症都仲得。好啦，咁其實咧隻 Apps 咧要做得好咧，除咗一個好有效啊、好靚嘅一個 UI 之外咧，其實佢喺後台做出嚟嘅數據做翻一個分析都係好重要嘅。咁咧我哋 Chillmore 咧亦都有為咧中醫啊保健養生嘅集團啦會提供有用嘅數據啦，將喺我哋 Apps 入邊用戶嘅數據咧，將個數據視像化，務求咧可以幫助啲企業咧揾到更多嘅 business insight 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個 Apps 已經登錄咗 App Store 㗎啦。喺第一日嘅 launch day 嗰度咧，其實就已經喺個H&F 嘅 cat 啦，就係呢個健康與健身嘅 cat 入邊咧，就已經攞咗第10呢個佳績㗎啦。其實喺全香港 Apps 入邊咧，亦都登錄咗全香港第780名嘅。咁如果大家想 download 翻嘅話咧，其實右上角有翻個 QR code 啦，掃描翻就可以 download 翻我哋嘅 Apps 試下用㗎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個簡單嘅 system structure 啦。入邊咧，其實我哋就用咗 React Native 啦，喺部電腦度啦，佢就會經過 Xcode 啦，做咗個 IPA 出嚟，就俾翻 iPhone 咧嘅用戶去裝翻佢嘅。然之後咧backend 嗰方面咧，我哋用咗 EC2 啦，同埋 Docker。Node.js 就係個 backend server 嘅一個語言嚟嘅。咁另外就加埋 PostgreSQL 啦。另外我哋仲會有個 ETL 嘅 pipeline 啦，做翻呢個data 嘅 transfer， 咁就去翻 data warehouse 度做 data visualization 嘅。咁呢度咧就會係個 ETL 嘅 pipeline 啦，咁就大致上用個 Python 啦、PySpark 啦、S3 啦，咁之後就係 Power BI 做 data visualization 嘅，咁之後我哋就 demo 翻我哋個 Apps 個流程啦。好，唔該晒 Dylan。咁依家我會示範一下咧點樣利用我哋嘅 Apps 咧去進行翻個 AI 穴位定位嘅功能啦。咁依家咧我會開翻呢個手機上面Apps 上面嘅穴位資訊啦。咁我而家會示範一下頭部嘅穴位係點樣定位嘅。咁我哋呢個定位嘅功能咧就用咗 Google 嘅 TensorFlow.js 啦。咁可以分辨翻人嘅面部啦同埋手部啦。咁喺面部嘅方面咧，我哋用翻呢個TensorFlow 嘅 camera 咧，可以分辨翻人嘅面上面480幾點啦。咁之後我哋就可以按翻相應嘅位置進行翻一個穴位按摩嘅。咁我哋右上角亦都會標明翻啦個別穴位嘅按摩方法啦，之後就可以順應翻佢嘅位置嚟進行翻按摩㗎啦。好，今日我哋嘅示範係咁多，唔該晒。Hello 大家好，我叫 Dylan 啦，咁我係 Jarvis。係，仲有撳緊 PowerPoint 嗰個係 Michael。咁開始啦。其實我開始之前咧，我想講少少嘢先，因為其實讀咗4個月啱啱喺呢度，其實我係真係由一個 function 都唔識寫嘅人，跟住慢慢就真係去到而家，寫到個 Apps 出嚟真係係啊，真係有少少唔好意思，你繼續先。